艷芬雖已作人妻，端莊吸引任劍輝。原來一早已心繫，無怪魂魄都唔齊。你買對住人作作，心裏動麻，買住人暗恨，長大應份咁快㗎。認我個女大要嫁，無謂揸低做成亞雜，定要揾翻個做知心，大眾相愛送情啊！花旦紅樓下，將會傾講愛話，星光暫笑下，快樂情侶你有次鴛鴦掛。其實我個女大要嫁，無謂揸低做成亞雜，做到夫妻檔熱興家，並有飽暖嘅飯茶，心中流流要話，何必把青春放下，何必再情長彷徨，應該專心揾愛無價。張太，黃先生，我頭先見到一個人影閃閃縮縮，我以為係賊嚟，原來係你，真係對唔住啊！唔緊要，仲未唞咩？未啊？我頭先係咪唱歌嘈住你啊？唔係，黃先生，你唱歌唱得咁好，仲話好添，我唔曉噶。不過我生平中意玩嘅音樂，對於唱歌我有好興趣嘅。我無聊亂唱嘅咋，唔係亂嘅。我正話聽到你唱一支歌呢，我知道你對歌曲好有研究嘅。張太，你過獎啫。頭先我唱出嚟啲歌詞實在太庸俗啦，真係失禮。你太客氣啦。呢支歌咪叫做唔假，不過同以前嗰啲歌詞又唔同嘅。係，因為我最中意唔假嗰支歌曲，咁我將嗰啲譜嚟填嗰啲字嚟唱啫嘛。哦，係你自己填落去噶？係啊，唔怪之同我以前唱嗰啲唔同咧。唔假支歌係你唱噶？咁你咪李玉蘭小姐咧？李小姐，張太，我係你嘅歌迷嚟噶，你所有你嘅唱片我都好喜歡買嘅。而家有機會結識你，我真係榮幸啦！真係估唔到我最仰慕嗰個人，而家有機會俾我認識到佢。iCantonese 愛廣東話，粵語保育及傳承。如果覺得內容啱睇嘅，subscribe